喺出去外面。聽講今年係東南偏南，再偏右少少。講乜嘢啊？惠芳啊！例湯？即係你連惠芳卷都冇食過啊！立春前夕大家都會做噶喎。立春前夕要撒豆驅鬼啊嘛。雖然我唔知咩係惠芳卷，但係我唔會食啲咁奇怪嘅嘢嘅。吓？我整咗好多，原本諗住分啲俾大雄食噶。如果係靜香整嘅話，就算幾奇怪我都會食噶。好過分啊！話我整嘅嘢係奇怪嘢。靜香，哆啦 A 夢，我頭先唔小心揭漏咗靜香啊，而家點算啊？喂，你有冇聽到噶？哆啦 A 夢啊！係啊，你翻咗嚟啦。哎呀，頭先你喺度做咩啊？頭先我喺度，嚟啦！係乜嘢啊？放入嚟裏面，好嘢啊！好咩啊？心想事成。阿美，等你好耐啦。頭先係咩嚟噶？係呢樣嘢啊！超級惠芳卷。嗱，大雄，你知唔知咩係惠芳卷啊？啲咁嘅嘢我唔知啊。大家所講嘅惠芳卷呢，就係會喺立春前夕食嘅粗卷壽司嚟。每年都會定一個叫惠芳嘅幸運方向。據講，只要向住嗰一年嘅惠芳食惠芳卷，咁就全年都會有好事發生噶啦。而我頭先食嘅惠芳卷就係喺未來好受歡迎嘅超級惠芳卷嚟啦。佢可以幫食佢嘅人實現願望噶。我明啦。頭先你就係諗住同阿美一齊，之後真係願望成真嘅。就係咁樣啦。真係好啊！我而家好想食喎。可以嘅，不過有啲難度喎。難乜嘢啊？一定要向住惠芳個心一路許願，一路食晒成條，一句說話都唔講得噶。咁樣就話都冇咁易啦。咁你要唔要試下？箭嘴指住嘅方向就係今年嘅惠芳啦。好啦，願望就係希望可以同靜香佢好返啊！大雄啊，下午茶想食煎餅定牡丹餅，想要邊種啊？大雄有冇聽緊我講嘢啊？大雄，人哋問你嘢嘅你就答啦。好啦，我就要牡丹餅啦。牡丹餅係嘛？點解你開聲講嘢呀？唔出聲會俾媽媽鬧噶。係啦，我明明講咗嘢，但係願望都會實現噶。好嘢！係鬼？喂！好痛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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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點解好痛啊？成功嘅話就會出現七福神，失敗嘅話就會有鬼走出嚟噶啦。早啲講噶嘛！好啦，你出去玩啦。我肯定下一次一定會成功噶。要揾個好啲嘅位置，邊度唔會俾其他人阻住呢？呢度睇嚟應該冇問題啦。就呢邊。願望就係希望可以同靜香佢好返啊！好。你望乜嘢啊？想點啊？仲爭一啖。出現啦！咁樣太過分啦！而家得返2條，所以我都同你講咗唔係咁容易噶啦。就咁睇就係咯。食下午茶啦。係牡丹餅啊！唔
唔得啦，我食唔落啦。食唔落？頭先你至同我講話你想食㗎喎。真係咩都食唔到啫。咁你都唔需要超級惠方卷啦，係咪？咪住啊！無論如何，我都一定要同靜香佢好返啊！但係已經，我要食俾你睇啊！今次一定要唔受任何人阻住，我要將成條食晒佢。真係唔想食啊！但係一定要食晒佢啊！我要食啊！你冇事啊嘛？我一定要食晒，我想食晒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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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真係食晒喎，犀利啊！放入嚟裏面，好嘢！等陣先啊，快啲實現我嘅願望啦！咩話？已經實現咗啦！咩話？唔係喎，仲未實現啊！哎呀，你頭先唔係許願話好想食晒佢嘅咩？我唔記得咗一路食一路許願啦！食得晒真係太好啦！點會咁噶？心想事成，太過分啦！有咩辦法？規則係咁樣噶嘛？哎呀，係崔木杉同學喎。崔木杉，你去邊度啊？我去緊靜香屋企啊！佢話整咗啲惠方卷俾我食啊！最後嗰一條，無論如何我都要成功啊！你都係放棄吧啦！唔得，我唔會放棄。知道啦，我都會為你打氣噶。多謝你啊！唔可以失敗啊！希望真係可以同靜香佢好返啊！大雄，幫我去買嘢啦。係啊，唔喺度。喺空中就安全噶啦！哇，大雄啊！喂，走開啊，大雄！你唔好阻住啊！你快啲落嚟啊！係貝貝你嘅球打中人喎，而且大雄佢而家有緊要嘢做，好唔得閒啊！你話咩話？哇！啲烏鴉嘅目的係條惠方卷啊！千祈唔好俾佢哋搶走啊！大雄！都極限啦！哎呀，大雄啊，你冇事啊嘛？犀利啊！原來你仲未曾放棄嘅。唔可以噶，條惠方卷唔俾得你哋噶。走啊走啊，快啲走開啊！快走啊！唔好用暴力啊！我要同靜香好返啊！快啲走開啊！總算趕走咗佢哋啦。揾到你哋啦！因為你搞到我唔見咗個波啦！快啲賠償啊！哇！竟然當我冇到，你真係好大膽啊！唔係咁噶，因為大雄佢而家好忙啊嘛。佢只係食緊粗卷壽司啫嘛！我完啦！大雄啊，你唔使理我噶，你要食晒佢啊，知唔知啊？我要同靜香，大雄，我要同靜香好返啊！好嘢！你終於食完啦，做得好啊！都係全靠哆啦 A 夢你幫手咋。其實都係因為大雄你努力堅持啫。好嘢！你兩個都傻嘅。咪俾佢哋傳染啊！做得好啊！
係大雄啊！靜香，頭先好對唔住啊，為啲咁無聊嘅事發嬲。應該係我講對唔住先啱。係咁，我哋就好返啦。請你食啊！我特別為大雄你整咗啲特大㗎。哎呀，多謝你啊！好唔好味啊？幾好味啊！我唔想再食啊！我都冇計啦。